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咪咕啦啦，初音啦啦，又係我啦，好耐冇見啦，真係。好啦，今日咧就為介紹下星光樂園嘅大卡，唔係細卡啦，今次下次先係細卡。好啦，咁第一張就係呢張，我會附送 QR code 嘅。第二張就係呢張，第三張就係呢張，有條頭髮嘅。第四張，第五張，就今日就介紹5張啦。係啦，今日個5張就係排返個次序先。我次序都掂，是但唔排次序啦。但次序如此，我都唔知係咪㗎，雖然我覺得係唔係嘅。今日嗰幾張就係咁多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記住我係咪咕啦啦，如果鍾意呢條片嘅就請訂閱我或者係加個 like 啦。